球場入面嘅熱度同埋溫度都不斷上升，差唔多咧去到頂點咯喎。係時候啦 AC 米蘭去葡萄牙，無論喺邊一個角度去睇啦，馬甸尼嗰個偉大咧，幾乎可以用前無古人後無來者嚟形容啊！都唔係誇張㗎，好多一流嘅後衞而家都係以佢為榜樣，真係最偉大嘅巨人啊！爭咗少少力量啫。史尼達個波就嚟到告魯夫度，比利呢球點咧？入網啦！有姿勢又有實際。嗱，速度咧永遠都係反擊最重要嘅因素嚟㗎。如果能夠好好利用嘅話咧，防守點防都頂唔住啊！啊，都幾出乎意料喎！犀利咯，咁早入到波，睇嚟梗係想大勝一場啦。咁啊，幾腳傳送，希望可以組織攻勢。布魯夫呢一下夠晒睇頭啊！喺右路突破到啦，而家會點呢？誒，今次唔得。古列治，哇！佢啱啱好咧截走個波啊！嗱，佢就唔係好滿意，但係球證就話冇犯規嘅。列卡特展示佢嘅防守技術，反應啊真係夠晒快。呢一次進攻啊到此為止啦。嗰個預知能力真係好啊！幾靚喎個走位，葡萄牙出師不利啦，而家開始俾到波㗎啦，睇下可唔可以重新開始啦。爺爺斯朗拿度啊攞到波咯喎，睇下佢把唔把握到呢個機會先。簡拿華路解圍啦，打唔穿啊呢一基斯坦奴朗拿度起腳啦，話唔定大件事啊！馬甸尼解圍啊！想要個波，個波又嚟唔到。謝拉特傳埋去一個好有機會嘅位置。美斯，哇！呢球有趣喎。嗱，呢一招唔 work 啦。比列提嘗試係傳俾佢，喺位置唔錯。祖迪比寧咸今場波似乎係踢得幾辛苦喎。嗱，對手掹到佢咁緊咧，即係冇咩空間啊俾佢發揮嘅。我諗要有啲隊友埋去幫佢手先得。好，搶咗個波啦，做得好啊！個波咧而家喺古列治嘅腳下，係咪應該帶住0-1呢個比數入半場咧？當然冇人想落後，但係問題係值唔值得冒險啊嘛。祖迪比寧咸好重要嘅一個攔截啊！個波就嚟到告魯夫度，告魯夫喺右邊突破到啦。球證明笛結束上半場，穩穩陣陣領先住1球，打好咗個基礎先啦。成個半場都冇咩進展㗎嚇，半場休息啦，就俾佢哋冷靜下、調整下啦。暫時上半場嗰啲計劃就行唔通㗎啦，睇下邊隊可以改變到啦。歡迎大家翻嚟啊！比賽已經重新開始啦。睇下佢哋點樣啦，保持平衡啦，追翻個比數係重要嘅，但係因為咁樣露出弱點咧，就反而得不償失㗎啦。AC 米蘭失咗個波之後咧，個節奏快晒喎。係啊，嘉謙逼得好緊啊！呢種打法咧叫做狼群戰術啊！哇！呢種戰術咧可以話係短傳戰術嘅剋星啊！你可以咁講㗎，但係呢種戰術咧真係好需要大家團隊合作㗎。比列提個意志力咧真係好勁啊！睇下個防守做得幾好。佢將個波啊搶翻嚟，祖迪比寧咸閱讀球賽能力好啊嚇，預測到之後會發生咩事。好彩有佢喺度，睇下有咩選擇先。呢隊波就係要咁做啦，再接再厲，希望可以把握機會啊！今次佢哋嘅進攻咧有啲新鮮感啦。
睇嚟好需要多啲運氣啦。哇，撻晒 Q 啊！嗱個波啊俾得麻麻地啊，但係其實咧個做法咧個心思係幾好嘅，應該仲有下次嘅。喺眼前都幾多選擇㗎喎。傳得好，射門啦！咦，個波又甩咗。直接射埋去。呢個波如果入